圖中嘅呢一個立體呢，我哋分咗兩個小部分啦，分別 A 呢係要求多邊形 ABCDEF 嘅周界，同埋 B 呢提供咗個總表面面積俾大家之後呢，我哋要求翻呢佢其中嘅一條邊長。咁我哋睇到呢，首先呢一個嘅立體呢係一個角柱體啦，而佢嘅均勻橫切面呢，正正就係 ABCDEF。要計算呢一個多邊形嘅周界呢，我哋從其中一點去出發啦。其實假設呢一點係 A， 咁我哋沿 A 呢去圍繞住個圖形呢行一周，翻去原點，將呢度圍繞過嘅邊呢嘅邊長呢加埋一齊呢，就係計算緊佢個周界啦。但係我哋發現呢，圖中呢，我哋有兩條邊長呢，唔係好知道佢個長度嘅喎，分別係 BC 同埋 CD。咁我哋呢需要呢將呢兩條邊長呢去揾翻出嚟，又或者我利用呢一啲移動呢能夠求到呢兩條嘅邊長。咁我哋睇到呢一個圖形啦，咁如果我哋將 BC 呢移動過嚟呢下面個邊。咁同 CD 駁住咗嘅時間呢，其實佢哋呢一條邊，整條邊嘅邊長呢，都會係12 cm 嘅。同樣道理，將 CD 呢移動過嚟，我哋睇到呢，佢同 AB 駁住咗之後呢，其實呢一邊嘅邊長呢，都係12 cm。換句説話嚟講呢 A 嘅部分我哋呢可以從12乘以4，因為4條邊呢嘅邊長呢都係12，而計算得到呢多邊形，亦即係呢角柱體嘅均勻橫切面 ABCDEF 嘅周界呢，就係48 cm 咁長啦。接住落嚟呢 B 嘅部分呢，我哋就要利用到嗰個所提供嘅總表面面積628 cm² 呢，去幫我哋計算翻圖中x 呢 DE 嗰個邊長，即係 x 呢個未知數呢嘅數值嘅。咁我哋睇到呢48呢一個嘅周界啦，均勻橫切面嘅周界呢，能夠幫到我哋呢去計算呢個側面嘅面積嘅。將呢一個角柱體嘅側面面積呢，我哋攤翻開呢，我哋會知道有一個大嘅長方形，而呢個長方形呢，佢嘅邊長分別係10 cm 同埋48 cm。咁所以呢，我哋計算呢一個側面面積嘅時限呢，就係10乘以48。咁下一部分呢，我哋係需要呢將個角柱體嘅均勻橫切面啦，即係個頂嘅面積同埋底嘅面積呢，要加埋上去。咁所以呢，我哋粗略呢喺側跟畫出呢一個圖形啦。大家唔好誤會呢，就係你 A 部分呢所計嗰個呢，記住係一個周界嚟嘅啫，就唔係一個面積嚟嘅。咁呢一個圖形呢，就好似 L 字咁樣啦。我哋呢將佢用分割法或者填補法呢，都能夠計算佢嘅面積嘅。不過今次呢採取咗係分割法，我哋睇到呢，將佢分割成兩個長方形，呢條邊長呢係12 cm， 而呢一邊呢係2 cm。另外一個長方形呢嘅邊長分別係 x cm 啦，同埋呢一度切割咗之後呢，我哋知道係10 cm 咁長嘅。咁即係話呢，我哋呢一個嘅圖形嘅面積呢，就會係由12乘以2加上10乘以 x 呢，能夠計算到呢個 L 字嘅面積。但唔好忘記，因為佢有兩面，我哋必須要呢乘以2。而呢度計算晒咁多個面積之後呢，我哋利用埋題目提供嘅總表面面積嘅數，就係等於628。咁我哋利用解方程嘅方法呢，我哋能夠計算到呢 x 係幾多嘅。咁一齊睇一睇。首先48乘以10呢，就係480。咁再加上呢括好耐嘅，我哋計到係24加10x 乘以
係等於628。下一步我哋呢，24加 10x 乘以2會係等於628呢減咗480，咁所以呢，我哋得到呢係148嘅。再將左手邊嘅乘2呢移項移到去右手邊，咁所以我哋得到24加 10x 呢等於148除以2，得到74。下一步係 10x 等於74減24，得到係50。因此我哋計到 x 呢係等於50除以10，等於5嘅。